過嚟食蛋糕，過嚟過嚟，你看你們都是我們的小仙女，終於搬家，忙咗1個幾月，大家今日全部齊齊臨，我哋簡單切一個蛋糕，舉行我哋嘅喬遷儀式。1、2、3，耶！再嚟平洲你就一定要嚟珍品館嘅7樓探前，因為我哋搬家啦，搬咗成日時間，係亂七八糟。呢邊係大嘅辦公區，亦都係我哋商務對接全國嘅同事，仲係我哋嘅原料倉庫，而家仲係亂成一團。呢個呢，就我自己打造嘅茶空間啊，呢度係花咗我最多心血嘅地方。呢度有山有水，呢一棵呢，我哋叫梲子花，本地人叫呢啲叫水環枝，咁啊放咗細細嘅雀籠。呢度呢，都係一啲火山岩嘅石，養咗幾條小魚仔，壓力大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嚟呢度放鬆一下。睇下我哋嘅雕刻間搬過嚟2台機，呢個切機、打磨機、切碎料嘅機，呢邊係擺料仲喺度搬運緊啲同事，咁啊希望大家快啲將啲嘢搬晒過嚟，一次過整到乾乾淨淨。聽日呢，我哋就正式開業啦，可以大家喺度舒舒服服咁。呢度就我辦公室，咁啊將嗰邊嘅嘢搬晒過嚟。如果咁前次嘅朋友都知道，我自己就係簡簡單單嘅。呢度我自己做一個暗嘅倉庫嘅，一目了然，歡迎大家過嚟揾錢錢飲茶啦。